復活節假期有幾多港車北上整車，睇我哋連順車行就知啦。呢架凌志係整嗰個氧傳感器同埋氣門室蓋電。咁呢台本田亦都係暴威，亦都係跟住呢一架我哋嘅大 BB 啊，過嚟噴前後降，又爆埋胎，跟住仲全車拋光，做埋室內乾洗。特斯拉一個唔小心撞爆咗前面個降，連埋嗰個防撞梁都撞彎咗。而家幫佢琴日嚟嘅，今日要交車，要趕翻香港。諾亞呢個係整避震同埋噴咗個輪鈴。呢架本田車呢就係向珠海爆咗胎，而家拖翻嚟幫佢換胎同埋底盤防鏽加全車拋光打蠟。呢度就係我哋嘅美容區做緊拋光打蠟同埋貼膜。架凌志啱啱噴好，而家排緊隊準備拋光打蠟。又一架我哋嘅幻彩紫珍珠啦，啱啱噴好，而家拋光打蠟準備交車。呢度就係我哋嘅七房啦，而家係我哋拆鋼嚟噴嘅，呢個係條前後鋼。經典老爺車增加雙烤雙噴嘅工藝，我哋幫佢噴多浸光油。呢一邊就係我哋個維修區，有暴威啦，有阿爾法啦，同埋大霸王準備施工。點解我哋連順車口復活節假期都會咁多車呢？首先我哋嘅項目比較多啦，有機修啦，有噴漆啦，有美容啦，有貼膜啦。另外呢，我哋嘅價格呢好實惠嘅，明碼實價。第三個呢，我哋嘅師傅做嘢都好細心，做住口碑，所以好多朋友介紹。整車揾健哥，保證冇甩拖。